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中誠居有群啊，歡迎大家收睇我嘅頻道。我依家咧就嚟到咗我哋嘅碧桂園5期維港灣呢個小區嘅，今日咧就嚟到我哋嘅1號樓樓王呢個單位吓。今日要即係帶大家睇一套咧，目前喺維港灣嚟講嘅話咧，海景係最靚一套單位，而且係高層嚟嘅吓，陽光非常之充足，望晒我哋成個維港灣5期嘅海岸線啊，同埋咧可以望到我哋1期嘅小徑灣嗰一邊嘅喎，景色係非常之靚嘅，而且目前嘅話咧，總價咧只需要去到113萬包稅啊吓，非常之省一套單位。咁我哋而家咧就帶大家上睇呢套單位吓。咁嗱，呢個咧就係我哋呢個小區嘅大門口啦。咁平時嘅話咧，如果你有啲電瓶車啊或者單車啊，就可以放喺室內呢個位置嘅喎。咁嘅話咧就唔會令到你啲愛車淋雨啦吓。嗱，大家睇睇呢個大堂都非常之氣派嘅。咁平時咧，如果你翻屋企咧就可以喺度嘟卡啊，如果冇帶卡嘅話咧就可以撳呢個井字，你再撳一個井字咧就可以連接呢個管理處噶啦吓。咁管理處咧就可以幫我哋開門入去噶啦。嚟睇睇我哋嘅大堂先。嗱，呢個大堂咧就挑高6米嘅吓，空間啊非常之舒適啊，而且呢個戶型咧係屬於2梯6戶嘅。咁我哋依家咧就上樓上睇睇呢套單位，樓上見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中誠居有群。咁我依家咧就上到咗我哋今日要介紹呢套單位嘅鳳凰層啦，33樓啊。我哋先睇呢個景觀先。喺呢個位咧就已經係望到咗我哋嘅無敵大海景啦。嗱，陽光係非常之充足噶，依家係下午啊。咁咧呢間屋咧就屬於西南向嘅。咁我哋呢間屋咧就好多重景觀嘅，樓下咧就係我哋嘅綠道啦，同埋我哋嘅沙灘啦嚇。遠處咧就有我哋嘅島啦，同埋好多漁船喺呢個位置嚇。咁右手邊嘅話咧，就係望到我哋嘅日落嘅方向啦，同埋望到小徑灣啊、烏頭山棧道啊咁樣嘅。其實呢一棟樓咧係屬於1號樓嚟嘅，1號樓嘅話咧係最前排個單位嚟㗎啦。咁我哋依家喺呢個位嘅話咧，除咗望到咁靚嘅無敵大海景嚟講嘅咧，樓下咧就係我哋嘅穿梭巴士啊！嗱，呢個位咧就係我哋嘅穿梭巴士嚟嘅。咁我哋幾分鐘咧就落樓可以坐巴士翻到我哋嘅深圳啦嚇。咁同埋呢個小區嘅話咧，目前配套都好成熟噶啦，有超市啦嚇，同埋有肉菜啊咁樣嘅。包括咧，如果你喺網上買嘢嘅話，樓下咧就有好多驛站俾你擺你嘅快遞嘅。咁好啦，我哋景觀睇完啦，入去睇下呢個屋嘅設計嚇，包括咧呢個裝修嘅情況先。嗱，入到嚟呢間屋咧係101平方3房2廳2衛嘅。咁呢個位嘅話咧就係我哋嘅指紋密碼鎖啦，帶有指紋密碼鎖。側邊呢個位嘅話咧，呢個業主係冇做鞋櫃，其實自己咧去安裝一副鞋櫃嘅嚇。哦，門俾人打，哇，好大風啊嚇！嗱，同埋咧入門口都好光線好好嘅，廚房都光線非常好，因為我哋係鳳凰層嚇。睇下呢個位置先。嗱，呢個廚房嘅話咧就已經係有冰箱噶啦啊，燃氣灶嚇，雙星盤呢個設計，光線係非常之好嘅嚇。鳳凰層光線係當然好啦嚇。嗱，出到嚟之後嘅話咧就係我哋餐客廳一體嘅。咁呢個位嘅話咧就係擺你嘅餐廳位嚟噶啦。呢個位嘅話咧擺方形餐台啊、圓形餐台啊都好 OK 嘅嚇。夠晒闊呢個位置，開間嘅話咧去到成3.6米咁上下噶，3.6米嘅大開間。嗱，呢邊咧就係擺我哋嘅大沙發啦，大家留意翻呢張沙發都唔細噶，7字形嘅大沙發嚇。咁嗱，呢邊咧就係安裝電視嘅嗰個方向嚟嘅。咁其實坐喺呢個廳嘅話咧就已經望到外邊嘅海景噶啦。感受下先，真係好舒服啊！同埋喺呢個位咧望出去咧冇任何嘅對視面㗎，私隱性係非常之高，同埋咧陽光真係非常之充足，已經係曬到咗我哋嘅廳呢個位置嚇。如果中意望日落啊，陽光充足嘅，揀呢套真係冇得頂啊！入到嚟咧就係我哋嘅房嘅，右手邊嘅話咧就係我哋洗手間先。嗱，睇下我哋乾濕分離嘅洗手間啊，空間係非常之闊綽嘅。其實101平方呢種經典戶型咧，嗰個洗手間真係非常之好用啊，長方形嘅設計嚇。乾濕分離，空間係夠晒闊。你睇下呢個洗手盤都已經去到成80分嘅嚇，非常之舒適嘅。其實呢個洗手間嗱，右手邊咧就係我哋一間房嚟嘅。咁呢間房雖然係細房咋，其實空間都 OK 噶。嗱，依家咧目前就擺咗個1.2米床，但係其實呢個位仲有好闊喎，仲有起碼30分。其實你可以擺個1.5米嘅大床啊，同埋呢個業主係安裝好窗簾啦，同埋安裝咗呢個空調噶啦，呢啲咧都可以送俾你哋嘅嚇。咁過到嚟咧就係我哋嘅主人房啦。咁主人房嘅特色嘅話咧就係帶有套間啦嚇。嗱，呢個咧就係我哋主人房嚟噶啦。嗱，呢邊係乾濕分離洗手間啦。咁同埋呢個業主咧係做咗呢個定制嘅衣櫃嘅，做到頂下可以擺你嘅靚衫呢個位啊。重點嚟啦，無敵大海景，大家可以欣賞下先。
同埋光線非常之好，陽光非常之充足嘅嚇。今日天氣非常之好啊，望到下邊咧就波光粼粼嚇。如果中意游水嘅朋友嘅話咧，買呢間屋真係冇錯，落樓就可以游水啦嚇。同埋咧，大家可以留意翻呢個飄台啊，去到成60分嘅飄台啦。咁嗱，光線非常之好嘅，咁平時咧就可以喺度曬太陽啦。近排好流行啊，曬太陽、曬背啊，身體好啊，曬背啊。咁好啦，右手邊嘅話咧就係我哋嘅另外一間房啦。咁呢間房嘅特色咧就係可以通陽台，大家可以留意翻咧，呢度有個落地玻璃窗嘅，入門口咧就可以望到大海景噶啦嚇，視線非常之好嚇。嗱，咁我哋咧呢個房嘅話咧，你就擺嘢好擺嘅，因為佢係長方形設計嘅嚇。嗱，留意翻呢邊咧就有插頭嘅觸摸性嘅開關啊。咁呢個位咧就可以擺你個床啦，望出去咧都係無敵大海景，同埋望到我哋遠處嘅山景嘅嚇。咁我哋出去睇下海先，係啦嗱，咁呢個房咧就通陽台啦嚇，大家都知道啦，101平方咧都係非常之經典嘅戶型啊，陽台又長喎嚇。咁目前嘅話咧喺維港灣5期嚟講咧，呢啲咁樣嘅一線海景嘅話，真係寥寥無幾嚇，而且咁高層真係好少有嘅。目前咧售價咧係113萬，全包嚇，可以包埋稅嘅嚇，113萬。可以包埋稅嚇。咁如果咧有朋友咧近期又想留意翻呢啲咁樣嘅全海景啊，而且係高層嘅話咧，就可以聯絡我啦。咁我哋公司咧就係支持深圳各個口岸咧車接車送嘅，只要提前約我就 OK 噶啦嚇。到時咧我就可以去深圳接大家過嚟睇樓。咁如果咧仲想了解更多嘅視頻嘅話咧，就歡迎訂閱我嘅帳號。咁呢期咧就同大家分享到呢度，下期再見，拜拜。